大家好，我係番茄仔，歡迎大家收睇呢一集嘅影片。Coachella 音樂節終於嚟到第2個星期啦，內容都仲係繼續爆到停唔到。首先我哋見到有 Lisa 終於能夠喺 Anima DJ 嘅舞台登場，仲要係以墮落天使嘅造型出現，呢個立體投影技術簡直係震驚全場，直接由虛擬世界走入現實。上個星期取消嘅遺憾，今次終於能夠補翻。仲未完喎，另一邊 Sabrina Carpenter 竟然直接帶出 Queen of Pop Madonna 做嘉賓，同台一齊去唱經典嘅歌，完全冇年代感，冇違和感，現場直接變成歷史級畫面啊！不過講到最值得討論嘅，當然要繼續講翻 Justin Bieber 嘅表演。今日我哋繼續跟進一下 Justin Bieber 喺 Coachella Week 2嘅 Headline Show。上星期 Justin Bieber 喺 Coachella 嘅 Headline Show 有好多評論都話佢嘅能量太低，太過內向，都唔似係一個 festival 嘅 headliner 嚟嘅，甚至有人話係一個炒車事件啦。但係今個星期呢，啱啱佢完成嘅呢一場 show， 成件事完全反轉喎，佢係能量值極高，情緒更加強，現場反應完全唔同，佢絕對唔係錢啊照收，態度照舊，完全冇晒 hea 唱嘅成分喺入面。甚至有人話呢一場先至係真正嘅 headline show。咁問題就係，哇，點解佢一個星期入面可以進化咁多嘅？定係其實佢臨時調整呢？唔通 Justin Bieber 今個星期學咗廣東話，有睇我上一條片，有聽到我嘅建議之後，佢真係去改咗。Justin Bieber 上個星期嘅表演呢，就比較內斂 ，medley 好長。佢同觀眾嘅距離感亦都比較大，成個感覺似係一場自我表演多過一場娛樂型嘅演出。但係去到 Week 2佢就轉咗個 approach 喎。嗱，我唔係話佢原本個 concept 轉咗啊嚇，而係佢真係加翻觀眾需要嘅元素喺入面。所以呢一條片我會同你分析3樣最關鍵嘅轉變，佢嘅能量值加佢嘅情緒改變，佢個 set list 嘅結構同埋佢邀請嘉賓，再加埋佢情感嘅層面。講一講佢最明顯嘅改變先。能量同埋情緒方面，上個星期你可能會覺得佢比較收埋埋，好有距離感嘅，甚至有啲位呢，好似係未能夠完全進入狀態，有啲好似飲咗酒嗨嗨地嘅感覺。老實講，我覺得有幾個合理嘅可能，就係上個星期嘅排練時間未夠充分，或者佢根本就未完全熟悉成個 show 嗰個 flow。你會見到有啲轉場位唔係好順，情緒未能夠完全打開，未能夠同觀眾去 connect。但係去到今個星期呢，就唔同啦，佢明顯掌握咗翻咗個節奏，知道翻啲位要擺喺邊度，邊啲位要收，成個人更加之放鬆，冇咗嗰種繃緊嘅感覺。最關鍵嘅係佢多咗同觀眾嘅互動，至少有5次走落台同觀眾一齊唱歌，完全係冇距離，係真正 headline show 應該要有嘅 connection。再加埋佢今次每一隻歌都唱得更加之完整。Week 1就有啲位係好快就帶過，但係 Week 2呢，佢就俾多啲時間觀眾去沉浸 chorus， 可以大家一齊唱，甚至有啲位佢已經停咗冇再播音樂啦，都仲繼續俾觀眾唱埋落去，情緒 build up， 簡直係可以去到 maximum。如果你對比翻上個星期同埋今個星期佢2場 show 嘅 set list， 你就會發現其實佢入面有啲位嘅結構係真係唔同咗嘅。你會見到佢個結構係更加之清晰，佢嘅起承轉合係更加明顯。最重要嘅係佢開始掌握翻個節奏，幾時 high， 幾時慢，幾時同觀眾互動，全部都更加之精準。呢一場 show 另外一個好關鍵嘅位就係當 One Less Lonely Girl 呢隻歌前奏響起嘅時候，大家嘅注意力唔係淨係擺喺 YouTube Premium 嘅直播畫面，而係嗰個突然之間衝上台，唔去掩飾佢自己愛意嘅 Billie Eilish。Justin Bieber 緊緊擁抱嘅嗰一刻，彷彿唔係淨係佢嘅夢想成真，而係令到在場所有人當年嘅 Girl Crush 青春再次被點亮。今次 Billie Eilish 喺台上面見到 Justin Bieber 呢一個 moment， 其實好有深層嘅意義。當年 Billie Eilish 出道嘅時候都係好年輕，幾乎同埋 Justin Bieber 嘅年紀係差唔多。而 Justin Bieber 亦都曾經講過，佢會盡力去保護 Billie Eilish， 唔想佢經歷當年自己經歷過嘅混亂，包括名氣帶嚟嘅壓力、背叛同埋迷失。所以當你見到 Billie 而家已經成為一個全球嘅 icon， 仲可以同佢同台，呢個畫面其實代表緊一樣嘢，就係佢可能真係已經做到，唔係完全避免一切嘅問題，但係至少 Billie Eilish 冇行到佢當年最混亂嘅軌道。所以當佢哋一齊同台嘅時候，我哋見到呢一個唔係一個合作，而係一個答案，係 Justin Bieber 對過去嘅一個回應。另外再加埋有 Big Sean、SZA、Dijon 等等嘉賓助陣，亦都令到 Justin Bieber 佢今次成場 show 完全係冇 dead air， 係唔會有冷場嘅時間出現。呢一場 show 你會感覺到唔再係 Justin Bieber 表演俾你睇，而係 Justin Bieber 同你一齊去經歷呢一個表演。我哋退後一步睇，其實呢2場 show 好似一個過程。上個星期就係 Justin Bieber 佢喺度探索緊自己，而今個星期佢終於識得點樣去釋放同埋面對自己。Justin Bieber 喺呢幾年經歷過賣自己嘅音樂版權，同經理人 Scooter Braun 分開，同埋長期被媒體追蹤，甚至仲有外界嘅傳聞話佢有好高嘅財務壓力、高額支出，甚至有欠款問題，例如係對 AEG 公司嘅債務。
無論呢啲係真定係假，佢嘅壓力絕對係存在。所以你會見到佢依家終於識得點樣去接受自己，甚至話真係可以同以前嘅自己和解。而正正就係因為佢依家可以做到呢一樣嘢，佢先至真正可以深情咁樣去唱，因為佢唔再去選擇逃避，而係選擇去面對自己嘅過去。如果你問我 Week 2已經咁好， Justin Bieber 仲可以點樣升級？我覺得其實仲有一個方向佢仲未完全用盡嘅，就係用科技再加即時互動，係做一個 real time 嘅 fan service。例如你見到佢用 MacBook 嗰一段，其實佢已經帶有少少實驗性質噶啦，但係個問題係佢其實都仲係預計好嘅。如果佢再行前多一步呢，可以其實變成即時決定喎。例如入場之前，每個觀眾可以即刻收到一個 message 或者 QR code， 即時投票佢哋想聽嘅歌，然之後喺個 show 入面即場公佈結果，即刻唱。你諗下嗰個效果，每一場 set list 都會唔同，每一場都係咁 unique， 觀眾就會覺得呢一場 show 真係屬於我哋嘅。再誇張啲咧，用一個真正嘅幸運輪 spinner， 呢個絕對唔係一個預設嘅 program 啦啩，佢即場轉到邊首歌就即刻唱邊首歌。呢一種不確定性會令到觀眾更加投入，因為冇人根本會知道下一隻係咩歌，包括佢自己。呢一樣嘢就會令到佢由一個表演變成一個更加之係共同經歷嘅一個 moment， 同時亦都可以解決一個問題，就係將 Week 1嗰種嘅抽離感，因為當觀眾自己可以決定嘅時候，佢哋自然會更加之投入。最後問題交翻俾你，你會中意 Week 1啊，定係 Week 2多啲呢？定係你會覺得兩場加埋先至係完整？留言講下你嘅睇法，我哋下條片再見。